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晚食平啲，我係楊健，我係車記車菜花件花開獲得最新沙場男神之稱嘅金哥。俾咗10蚊呢個獎俾我嘅，好啦，咁我哋有請沙場嘅女神，佢有40日全最性感嘅身體，我嘅收花容顏同埋天然嘅長髮，佢就係 Miss 小儀。小儀。好耐冇見啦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3日不見，而家3秋，真係秋來也秋去啦。抽乜嘢抽啫？你再重新同我抽你啊！既然得唔到司儀嘅心，咁就唯有用廚藝征服佢啦。小儀，你今日整咩啊？你想食乜啦？平時食魚肚都有啲悶啊，今日就試下燕窩啦。仲有咧？仲有咧，仲有得揀啊！咁就冇一冇食冬蟲夏草啦。意思你哋今日擺咗大咁好嘅。放春秋大夢啦！冬蟲草、燕窩，最炒嚟食蟲草花好唔好？我哋今日整呢樣嘢叫越南春卷，越南話係叫 lamb。首先，我哋要準備薯仔、洋葱，仲有紅蘿蔔。你哋唔好睇少呢啲蔬菜啊！佢哋全部都係今朝新鮮喺新田圍村街市買翻嚟㗎。嗱，我哋而家需要將佢切絲。嗱，金剛俾你嚟啦。冇問題。你切乜鬼嘢啊？切晒出街，咁叫絲啊？絲鞋都好條。啊！我示範俾你睇啦，咩叫切絲啦？嗱，首先將佢切片。嗱，咁先叫絲㗎嘛。嗱，我哋切好絲之後，就加啲鹽落去啦。我哋加少少鹽。好，跟住我哋揸乾啲水去咯。嗱，咁簡單，金剛你做啦。冇問題。小儀，好啦，我唔切啦。作死你咩？邊度叫你咁大力切洋葱㗎？我哋溫柔啲。嗱，唉，咁鬼粗魯，抵你冇女朋友㗎，點好食啊？I'm like TT, just like TT。唉，大家唔使理佢，我而家揸乾啲水先。咁講。小儀，不如你做女朋友啊？哦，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嗱整埋啲春卷先。嗱，咁咧，我哋就將咧呢啲咁嘅米紙咧浸腍佢。咁係咪要把手解材料啊？係啊，搞材料啦，最醒啲次啊你。哇，做乜嘢啊？慢手慢腳。你叫我溫柔啲，咁先有女朋友㗎嘛？你睇下而家幾點啊？我哋趕收工啊，快啲啦！冇嚟醒喎，抵你冇女朋友，成績又差㗎。天氣不似預期。點解個天氣咁樣對我？女朋友又好，讀書又咁好，點解？嗱，觀眾朋友，咁我哋而家咧將啲料放埋入去，就整完春卷㗎啦。放喺隻碟度，跟住就可以攞去蒸㗎啦。咁我哋蒸翻滾水落去，蒸5分鐘度，大家就有越南春卷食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都講到呢度啦，相信大家都識得點整呢個南 veg 㗎啦。下次再同你再見，拜拜。